點解需要有一個好嘅基督教教育嘅原因係好簡單，就係希望能夠幫到每一個學生、每一個小朋友，佢有好嘅學習嘅機會，同埋能夠亦都有機會去發展佢自己嗰個嘅品格啦，同埋亦都係有機會去喺聖經嘅話語上面有認識。咁喺我過往教學嘅經歷，就發覺若然啲學生佢個語文能力越強咧，佢能夠接收聖經嗰個真理嗰個能力係會強啲嘅，同埋個自學能力都強啲。咁所以其實點解係即係要做教育咧？第一就即係將嗰個教育係普及化啦，同埋亦都俾每一個小朋友知道佢係可以學習嘅。SOK 即係嗰個目標就係每一個小朋友都係一個學習嘅機會，每一個小朋友都有能力去學習。咁所以我哋就即係將呢個教育就推出去啦嚇。咁另外就係即係喺聖經話語嘅上面嚟到係建立小朋友咯。咁所以箴言22章6節係好緊要，教養孩童使他走當行嘅路，就説到老他也不偏離。咁呢個係可以係話學校呢一個嘅基礎啦，教育嘅基礎。咁我講優質教學唔係講到分數嚇，而係話呢個小朋友喺佢自己嘅能力上面，佢可以學到幾多，佢係咪有盡力咧？同埋佢有冇呢個自學嘅能力去繼續去學咧？咁我就相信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教學嘅一環咯。而即係目標唔係話要佢哋達到某一個嘅分數，個個都要考第一或者好高分，而係話個個喺佢哋自己嘅能力上面，佢哋係咪盡咗力咧？即係嗰個嘅自我學習嗰個嘅訓練上面，我覺得呢個係最重要咯，喺教育嘅裏邊嚇，因為學習係一生之久嘛。喺柬埔寨呢度嘅教育啦，咁其實亦都係唔單止係話即係俾知識上面嗰個嘅傳遞啦，其實係亦都係一個喺個人成長上面啦，嗰個嘅有機會去俾佢哋去面對返佢哋自己。其實我哋嘅小朋友係嚟自唔同背景嘅。即係家庭背景啊，或者係經濟背景啊，或者佢哋成長嘅背景啊咁。咁喺 SOK 嘅教育呢度，其實我哋唔單止係俾佢哋有好嘅知識嗰個嘅機會去學習，其實亦都幫佢哋可能去面對翻佢哋自己個即係背後嗰啲嘅創傷啊，或者係背後一啲嘅成長上面棘住佢哋啊，或者佢哋要面對一啲好大嘅困難，佢哋係轉變唔到嘅。咁佢哋點樣喺當中都能夠成長咧？咁即係我相信我自己唔會睇到呢啲小朋友即係長大到好大個。咁但係亦都喺對佢哋咁細個時候，我就好希望能夠盡力去幫佢哋建立一個好嘅基礎咯。即係佢哋基礎有踏實嘅。有聖經話語喺佢哋嘅生命裏邊，同埋佢哋能夠明白得到，能夠知道佢哋嘅前面係有天父係幫佢哋去行嘅呢個人生嘅道路，無論佢哋嘅背景係乜嘢，無論佢哋要面對嘅係乜嘢咁樣。教育唔係話短暫啦，教育亦都唔係一剎那咯。咁教育亦都唔係表面，而係真係好深入去一個生命嘅栽培，同埋一個生命嘅預備，咁以至佢將來能夠將佢所學到嘅能夠喺社會上面去貢獻返出嚟。